喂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Joyce 啊。今日咧好想同大家咧分享一個石斑塊勝瓜鍋賣，因為今日咧好熱啊，天氣好熱，咁佢哋咧都唔係有咁好胃口啦。咁大家睇下我呢一個鍋賣嘅材料啦。嗱，我首先咧呢啲肉咧熱咗佢先，咁我呢度咧就將啲醬咧混合咗啦。咁有啲乜嘢咧？有豉油啦、油啦，有少少嘅糖啦，有少少嘅鹽啦，咁樣咁撈勻佢咧。咁然之後就撈豬肉，熱下啲豬肉。好，撈勻咗啦喎。好，咁而家熱石斑塊。石斑塊咧又好特別噶啦，有魚露、豉油、糖同埋呢一個麻油，咁樣倒落去熱佢就得噶啦。啲石斑塊咧係好新鮮噶，我喺街市買啲新鮮嘅石斑塊嘅，咁佢又冇骨啦，又容易食，蛋白質好豐富噶喎，石斑塊。好啦，咁兩樣嘢熱好咗啦，咁我就煲緊呢啲水啊，淥麵先。咁大概咧係3個米粉，記得要滾水放。咁俾筷子咧撩鬆佢啦，撩鬆佢，等佢全部咧浸落滾水裏邊。好，煮佢3分鐘啦，3分鐘就留喺佢過冷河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整勝瓜啦。勝瓜咧就要刨皮啊。咁刨咗呢啲皮先啊要。如果唔刨咧，好硬噶勝瓜。啊，一條條坑嗰啲咧要刨咗佢，刨到佢乾淨。好啦，咁啊基本上得啦，好快脆嘅啫。個刨咧係向外邊啊，咁就唔會刨到自己隻手啦。好，我哋沖乾淨佢先，洗到佢乾淨為止。好得，咁咧芫茜佢已經洗乾淨咗啦，滴咗啲水落去，嗰啲過濾嘅水嚟。好，咁我哋會放少少嘅紅蘿蔔落去嘅，攞把刀嚟先。好，又刨少少啦，我哋要一半嘅啫，唔係要咁多。好，咁我哋洗乾淨把刀啦，就快有3分鐘。
差唔多啦，切多2片，夠啦咁多。好，我就裝起佢先。好，呢個勝瓜切滾筒形狀。就咁樣切。好，陣間一齊抌落去滾。好，我要半隻嘅啫。好，要放啲薑落去。放3片夠啦，放3片嘅薑。好啦，哇，幾靚，可以撈起佢，可以撈起啲麵啦。撈起啲麵就過冷河。好，用呢一個過濾嘅水，因為過濾個水咧比較乾淨啦，同埋咧冇咩雜質啊。嗱，咁樣過冷河就得噶啦。咁要過2次啊，一次咧唔夠凍，過到佢凍為止。好，停咗佢先。嗱，佢會鬆開噶，生個麵餅好多噶啦呢度。夠凍啦喎，好，咁我哋咧就倒起佢啦，咁擎乾水佢。好啦，呢啲水咧就唔要佢，咁就可以放滾水落去。我預先咧係煲定啲滾水嘅。呢度咧大概係1.5公升嘅滾水，咁啊差唔多噶啦。好，開返個爐。頭先水滾咗嘅，咁所以咧而家可以放薑落去啦。放2片薑落去滾下佢先。跟住咧就先放豬肉，咁樣放落去，開下佢。好，冚埋個鑊蓋。好啦，嗱，5分鐘豬肉咧就夠時間啦。咁跟住咧放啲
芫茜頭最重要下火嘅，勝瓜、紅蘿蔔，咁啊擺落去。咁咧，而家咧就放啲呢一個主角嚟嘅，呢個係呢一個係大地魚粉，佢放啲湯度好好味嘅，放一茶匙。哇，好食啊呢個！勝瓜又解暑。好啦，再滾下佢先，滾2分鐘啦。過咗2分鐘啦喎，睇睇嗰個湯先。哇，係咪好好味咧？跟住咧，而家就可以放魚片落去啦。再滾3分鐘啦。啲魚要熟啲啊，滾3分鐘就 OK 噶啦。啊，幾靚！好，芫茜都放埋落去，好香啊！放啲芫茜落去，冚住個鑊具啦，煮佢3分鐘得啦。睇下啲魚先，哇，好靚啊！睇下個湯幾靚，全部熟晒啦！哇，香噴噴，你睇啲石斑啊，好大塊。咁好啦，而家咧放啲麵落去，好，可以分開2次分。留啲餸啦，有石斑啦。點解煮勝瓜咧，唔係青瓜咧？因為勝瓜咧可以解暑嘅，所以咧配石斑塊係最佳拍檔嚟嘅。佢哋兩樣嘢倒落去，好上碟。嗱，好靚啊！視頻咧就到呢度，拜拜。